我哋第一本單行本出嘅，決定咗就係政治論述，汪精衛政治論述嘅會教本。點樣會教本呢？就係我哋攞咗當時出版嘅唔同嘅汪精衛論述。第一，我哋用佢自己出版，用佢自己出版機構嘅版本，我嚟做底本，然後比較同時間唔係今日出翻版嘅版本嚟比對，咁樣咧就發覺咧有啲地方咧都有啲出入嘅，好似黃河有啲地方就話黑河，咁呢啲係比較重要嘅分歧。咁我哋咧就喺用注釋嘅方法就注咗佢出嚟，等讀者自己睇究竟係黃河抑或黑河。即係如果有啲係明明係以前筆誤嘅，咁我哋就會改。如果唔係咧，即係譬如有啲話好多佢寫咗好少，我哋唔能夠話俾讀者聽應該係好多亦或好少，就應該等讀者去定斷。咁我哋咧就標咗出嚟，用注解咁個形式嚟標注俾人睇。咁我哋差唔多每一篇呢個121篇政治論述，每一篇咧都校對過4-5篇稿，然後先至做出嚟嘅會教本。咁呢個咧係非常之緊要嘅工作，因為咧政治論述個個人都知道汪精衛係最出名嘅就係佢從政嘅生涯。咁樣佢嗰個抉擇，佢嗰個思想係點樣嚟嘅咧？佢自己點樣講嘅咧？我覺得拿生平的演講和論說當作自傳是最真實的，不必另外再做自傳了。我覺得呢個係好緊要。至於佢做得啱與唔啱咧，呢個即係個個人有佢自己嘅睇法。但係我覺得如果係衡量佢嘅抉擇，各位都應該去睇佢自己嘅講法。咁我覺得自己個講法其實係邊個係佢自己嘅講法咧？我哋要分辨出嚟，因為譬如話好多或者好少，呢個係爭得幾遠嘅，完全係相反嘅。可以係啱相反嘅意思。係啦，所以咧，我哋第一本書出嘅咧就係政治論述。人必不忍其同類之死亡，屈辱而歷史之所記，父老之所傳，亡國之慘在人耳目，此追既往而生惻隱者也。若要像長沙這樣一處一處的燒成白地，便什麼也完了。戰區以內一切物資燒光，我何屬之以抗戰？淪陷區以內將一切物資燒光，剩下了一大群飢無食冷無衣的人民怎麼辦呢？帶着走嗎？帶不動殺嗎？於心何忍？我只會死，我唔會失自由。我唔止添喎，我已經時時刻刻準備攞我嘅生命嚟換同胞嘅生命，攞我嘅自由又換同胞嘅自由。咩叫做失自由啊？喺中界講風涼話叫做自由啊？喺香港、上海嗰啲河類啲地方講風涼話嗰啲叫做自由啊？